好啊，我係 Imperial Dragon 嘅 Christy 啊，今日好開心啦，又再次嚟到我哋好熟悉嘅 Colonial Gardens 哦。點解我哋今日要嚟咧？因為嚟緊咧將會有一個新嘅大樓啦，就會發售啦。裏邊咧分別係會提供1房、2房同埋3房嘅單位嘅喎。咁最別致係咩咧？由於呢一座咧係如果你買翻一啲面向大花園嘅景觀咧，將會係一個無敵嘅景觀嚟嘅喎。咁我哋而家咧都入去睇一睇個大模型先。係啦，咁我哋過到嚟咧。呢一個咧就會係我哋而家發售緊嘅新嘅座數啦。咁其實咧你好容易記嘅啫。其實咧望住呢邊咧係會有6個單位啦。咁其實咧呢邊嘅1、2、3就係 W1 啦，4、5、6咧就係 W4 啦。咁都要值得提喎。其實咧呢邊咧全部頭先我提過啦，全部都係望緊一個大花園景啦。咁其實咧又係好容易記嘅啫。呢個咧就係 2 bed 2 bath 啦。跟住呢一個係1房啦，跟住呢一個係 2 bed 2 bath 啦。如果8樓至到7樓、6樓嘅話咧，呢一個咧都會係 2 bed 2 bath。下邊嗰啲咧就會係 2 bed 2 bath 啦。咁跟住咧亦都有1房啦，同埋 2 bed 2 bath。咁所以大家咧就好容易記得啦。咁至於佢個名叫咩咧？嗱 W1 咧，我哋可以 zoom 埋嚟望一望下。嗱，未經官方證實㗎嚇，可能讀係 Weigela 或者 Weigela Court 啦。咁而另外一邊咧 W4 咧就係 Watsonia 啦。嗱，咁其實除咗望向翻園景之外咧，我哋望翻過嚟 model 呢邊咧，其實裏邊咧都仍然係會有啲1房啦、2 bed 1 bath 啦，同埋2 bed 2 bath 嘅供應喎。咁最別致係咩咧？就係罕有啦，就係有啲3房嘅戶型喎。分別咧呢一邊 W1 咧係會有5間啦，W4 嗰邊咧係會有3間嘅。咁至於咧3房嘅戶型咧，佢嘅尺寸咧分別係會947至到951尺嘅。咁都喺度都講翻俾大家聽啦。其實總共咧 W1 同埋 W4 咧係會有114個單位啦。1房戶型咧係會有38套嘅，2 bed 1 bath 咧係會有29套啦，2 bed 2 bath 咧係會有39套，而3房咧係會有8套嘅。咁我哋一陣間咧亦都會繼續行出去啦，望一望其實呢一座嘅實景會係點樣嘅喎。咁我哋轉頭見啦。Hello， 嗱，咁頭先咧，我哋就帶大家參觀過咧嚟緊 Colonial Gardens 咧新一座啲模型啦，係啦，同埋一啲資料啦。咁我哋今日咧都好開心喎，因為有個客咧上嚟收一層咧2手單位嘅3房2廁嘅戶型喎，咁都帶大家可以上嚟望一望啦。嗱，呢一個咧其實都講緊係差唔多有5-6年前嘅一個單位，咁大家都可以睇到啦。5-6年後嘅今日咧，其實佢嘅 conditions 啊，佢嘅質素啊，都係仲係非常好嘅喎。Colonial Gardens 咧係3房嘅戶型咧係好罕有㗎，咁但係今次咧最新一期推出嘅單位咧係分別會有1房、2房同埋3房嘅戶型㗎，咁我哋都可以入去參觀下嘅。咁呢個單位咧差唔多係有1000尺㗎，咁而家新推出嘅3房戶型咧分別係會有947尺啦，至到951尺嘅。同埋咧，所有嘅2房同埋3房嘅戶型咧，都可以認購停車位㗎。咁呢個單位咧，本身咧都係原業主自己住開啦，咁所以你見到咧，佢都 keep 得好好嘅 conditions。好啦，咁都喺呢段時間咧，都提翻大家啦。其實嚟緊新嗰座咧，分別我哋叫 W1 同埋 W4 啦。咁總共咧係會有114個單位提供嘅。咁1房咧會有38套啦，2 bed 1 bath 咧係會有29套啦，2 bed 2 bath 咧係會有39套啦，而3房特色戶咧係得8套嘅咋。所以如果大家有興趣嘅話咧，就快啲聯絡我哋啦。OK， 嗱，我哋而家身處嘅位置咧就喺 Colonial 啦，可能咧對一啲未嚟過英國嘅人嚟講咧，都可能有聽過 Colonial 呢一個地方啦。咁我哋而家望翻出去咧，其實咧屋苑咧一行出嚟咧就已經係一個 Colonial Station 啦。咁而家你都做緊一個 regeneration 咧，將來咧嚟緊幾月之後咧就會更加靚噶啦。咁 Northern Line 就係主力就係 Colonial Station 我哋乘搭嘅線啦。咁其實講緊咧22分鐘咧，你就可以落翻 King Cross 啦，亦都係幾個站咧，你就可以落翻 Euston 去轉火車啦。亦都如果你出唐人街咧，都係非常方便嘅喎，都係講緊30分鐘嘅啫。咁 Colonial 咧，我哋位處係喺倫敦嘅西北嘅中4啦，
點解都會咁多客戶中意咧？除咗呢一區咧，都比較多香港人會喺度住之外咧，其實佢日常配套啦、衣食住行啦，無論睇醫生啊或者去醫院咧，都係相當方便嘅喎。嗱，咁我哋講翻，譬如講翻食啦、日常買嘢啦，咁我哋一出到屋苑咧，其實就已經會有 Co-ops 啦，咁跟住咧，亦都會喺地鐵站隔離咧會有間 Sainsbury 嘅喎。咁 and then 咧，跟住其實我哋行翻落去咧，亦都有中超啦，一間大嘅 Morrison 啦，亦都有 Asda 啦、Mark and Spencer 啦、Aldi 等等嘅喎。咁同埋嗰邊咧，亦都有一個好出名嘅 Bang Bang Food Court 啦。咁如果大家要飲茶咧，其實我哋都有2個飲茶嘅地方嘅喎，分別就係喺 Bang Bang Food Court 下邊有一個酒樓啦，亦都係隔離喺 Belvoir Park 咧，亦都會有另外一個俊明天飲茶嘅地方嘅喎。咁除咗食嘢啦，咁我哋可能都要 shopping 啦。咁 shopping 咧，好多住喺依區嘅朋友咧，都會直頭去揸車落 Wembley 去 Costco 去買嘢啦，亦都咧會落翻 Brent Cross Shopping Centre 咧，嗰邊咧係成個倫敦咧第3大嘅一個大嘅 shopping mall 嚟㗎。咁變咗日常嘅衣食住行咧，其實都好方便嘅。最好係咩咧？嚟緊咧2026年尾咧 Evergate 嘅 Medical Centre 咧將會直接搬咗過嚟我哋 Colindale Gardens 喎。咁如果大家利是，如果真係需要睇醫生揾 GP 咧，落個街咧就可以揾到啦。咁至於咧，如果係醫院方面咧，咁其實最近嘅醫院咧雖然係 Edgware 啦，咁但係我哋都唔係好覺得嗰個醫院比較好嘅。咁所以我都會建議大家咧可以搭幾個站嘅地鐵啦，就可以落翻 Hampstead 嘅 Royal Free 嘅醫院啦，或者再落多2個站咧，可以落翻 Warren Street 嘅 UCLH 咧，咁都係相當方便嘅。如果大家想知道依邊如果扮靚係點樣咧，其實可以 click 翻入我哋下邊呢條 link 啦。咁之前咧我都有一條片咧係講緊咧扮靚篇嘅喎。咁再重申一次啦，嚟緊新呢一座咧，其實係得114個單位嘅咋。如果要入手嘅話咧，就可能要快少少啦。喺度約定你嚟緊11月7號、8號，我哋 Open Day 見啦。